定就係我揀科。黃人一路以嚟咧都係理科見稱，咁咧就文科咧就唔係成績好嘅最佳選擇嚟嘅。咁咧但係我嗰陣時中三嘅啫嚇，我就好清楚自己嘅興趣同埋能力嘅所在，我堅持咧係揀文科。咁啊揀咗之後咧，班主任同校長即刻召見我，就勸我改變主意。咁咧就我又不為所動。咁呢樣嘢我對自己都好欣賞嘅今日嚇。咁咧就最後咧就因為係我高考文科有好成績咧，令到我咧可以考到個菲臘親王獎學金去劍橋讀法律嘅。呢個獎學金咧就係香港人自己捐錢嘅。其實有好多嘅呢啲嘅獎學金，唔係單係呢一個。當年咧就有一兩個，而家就有好多個嚇。咁咧就俾我機會咧，就進入人生嘅另一個階段。喺劍橋嘅3年咧，係毫不留情咁樣咧，拉闊咗我自己學習啊、思想同人際嘅領域啦。咁咧就俾我呢一個好學識咩嘅世界觀，亦都咧令我開始嘗試咧點樣去學習做一個不卑不亢嘅中國人。咁喺英國咧考取大律師資格之後咧，喺香港跟師傅啦開始執業啦。頭幾年咧，我仲係住喺屋村嘅。咁我做徒弟嘅時候咧冇收入啦。我記得嗰陣時每個星期啦有2晚嘢沙田教夜學，翻到屋企12點㗎啦。咁出道初期咧，因為冇乜朋友係律師嘅，冇乜生意嘅，就坐冷板凳坐咗幾個月。咁啊全靠咧就係師傅咧嗰陣時都好好，喺呢個租金上邊咧有優惠有寬減啦。後來咧有機會嘅時候咧就搏命做，因為咧喺我哋呢行咧要建立聲譽咧係非常困難，要破壞佢咧易如反掌。咁啊執業嘅初段咧，我記得咧就係真係好勤力嘅，曾經連續8個星期咧每週7天咧7天工作就不停咁做。跟住咧就係時光飛逝啦，入行20年後咧就今日就參加政府嘅工作，就喺法律方面咧為大家去服務。咁咧就我想咧喺結束呢段個人嘅經歷分享之前咧，講多2句説話。今日咧我哋講上流下流啦，講係點樣努力可以從其中一部分咧，點樣從草根爬到去中產咧。我真心覺得大家咧唔好個錯誤嘅觀念咧，就係改善物質環境，就係努力拼搏嘅最終目的。當然啦，憑自己努力去改善生活咧係非常值得尊敬同埋鼓勵嘅。但係我覺得咧係唔應該係單係為自己同埋以係物質個豐富或者缺乏或者收入嘅高低啦作為量度成功嘅標準啦。否則咧今日比較優越嘅人咧根本就冇乜理由去上進。我相信咧大家努力咧係令自己獲得首先有個選擇能力之後咧，要花啲時間去考慮一下乜嘢係最有價值，乜嘢咧係最能夠令人滿足嘅事同埋目標咧。例如咧，可以將自己嘅才能去發揮啦，興趣發展啦，你嘅理想可以實現啦，甚至咧點樣為你周圍嘅人咧去提供一啲幫助同埋機會，令佢哋都可以得到造就同埋快樂啦。就好似我自己嘅父母、我嘅老師、我同學有份捐錢設立獎學金嘅人，我師傅同埋法律界好多嘅前輩為我所做嘅一樣。香港嘅成功咧，同埋繼續成功咧，唔可以單靠每一個人個人嘅自己拼搏嘅。實在係有賴大家咧，一定要齊心協力、互相幫助咧，香港先有機會高飛嘅。可能咧，我哋當中嘅有朋友可能講今日你行條路咧，比對我哋過咗40歲嘅人以前咧係難行嘅。但係我都希望大家咧唔好怕難啦，唔好逃避，有信心咁去做。早2日咧喺從律政司中文常設委員會嗰度咧學咗一句咧諺語裏面講咧就話：窮且益堅，不墮青雲之志。越窮困，意志咧應該係越堅定，唔好咧俾呢個遠大嘅志向咧係有所消沉。咁咧就係讓我用呢句説話同大家一齊去互勉。多謝。